大家好啊！之前同大家睇過 Belgrade Place 嘅周邊啦，今日帶大家睇嗰個現樓嘅單位，係啦，大家入嚟望一望咯。呢個就係個廳嘅位置，係啦。咁呢度可以擺個電視櫃啦，呢邊可以擺個梳化位置，係啦。咁另外呢個位置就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嘅。咁其實係所有嘅家電啦，都係用緊啲好靚嘅 Miele 嘅蒸焗爐啦，咁西門子嘅雪櫃啦，咁另外都係西門子嘅抽油煙機，係啦。咁另外係做咗一啲儲物空間俾大家嘅啲雪櫃，係啦。咁我哋望埋上面，廳嘅上面佢都做咗儲物空間，可以放下啲雜物啊、迷你嘅 keep 咁等等嘅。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望一望個景觀啦，係啦，出面個景觀係啦，呢個係個19樓嘅單位嘅，出面係非常之開揚，係啦，暫時係冇嘢遮擋大家嘅視野嘅。咁頭先冇講到嘅洗衣機啦，都可以望埋洗衣機嘅，都係西門子，係啦，不過擺咗喺露台嘅位置，係啦，有個工作台可以俾大家晾衫啊等等，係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可以望埋間房啦。房呢度可以擺得個4尺嘅床啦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其實呢個係一個套廁嘅單位嚟嘅，係啦，都可以望埋入邊，係啦。咁佢做一個企廁啦，咁另外鏡方面嗰度，佢都幫大家做咗一個鏡櫃，放大家可以做一啲放雜物啦等等嘅嘢。頭先同大家睇到一個高層嘅開揚單位啦，咁我哋而家同一個單位，不過我哋睇咗個低層嘅，可以望埋個景觀。嗱，雖然向出面嘅係有啲舊樓叫遮住咗啦，不過佢勝在咩咧？下面其實係一個慈景同埋內園景觀嚟嘅，大家可以望一望。係啦，買高層就當然啦，開揚啲，不過價錢就會高少少啦。呢啲低層嘅係啦，價錢會平少少，不過都會有翻個園景嘅，係啦。咁有咩需要隨時聯絡我哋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